OK， 咁啊，歡迎大家翻嚟 Photoshop CS5 Workshop 嘅第6課。OK， 咁今日咧，我為大家介紹嘅咧就係你會見到啦。當我開咗呢個檔案啦，呢個檔案咧係一個招牌嘅燈啦。咁有啲燈膽已經爛咗噶啦。咁但係未爛嗰啲燈膽應該係着到燈噶。咁但係而家係咪？咁所以我就希望着到燈係咪？咁我就揀咗呢個 layer 啦 ，double click 呢個 layer 啦，改名啦，叫做 back 啦。OK， 冇乜所謂嘅 ，Ctrl J 啦，加多個 layer 喺上高，咁 back 呢個 layer 啦，我哋暫時咧係擺咗下低先，唔好喐佢啦。咁我喺個上高呢個 layer 我叫做 light，OK， 或者 light up 啦，着咗燈嘅。OK， 咁我係點樣做啦？我快啦，我求其揾一個燈膽啦，第二個燈膽大家都可以咁樣做啦。咁我揀一個嘅 selection tools 啦，咁我揀啦 ，OK， 一個橢圓嘅 selection tools 啦，係圈咗佢啦。咁當然啦，你可以擺翻正少少啦。OK， 你亦都可以撳呢一個啦，再放大少少啦，撳住個 Shift 掣啦。OK， 加埋下低呢度少少嘅。OK， 因為個燈膽唔係絕對嘅圓啦，咁我加埋下低呢度少少啦，即係呢度都要着燈嘅。咁我揀咗呢個範圍。OK， 咁我亦都可以揀呢個Select 啦，就話俾佢聽呢個Selection 啦，佢嗰個 Further 係幾多噶？咁其實你可以喺呢度揀個 Further 嘅，咁你打2啦。即係將個 selection 咧係加咗個 further 落去，一陣我倒顏色都會唔同啦。OK， 嗱跟住落嚟啦，我哋點樣做啦？我哋加一個嘅 adjustment layer 啦，咁我撳呢個 adjustment layer 啦，我加個 hue and saturation。OK， 咁我加咗 hue and saturation 嘅 adjustment layer 之後咧，我就着咗 colorize 咯。咁你見到係着咗一隻顏色噶。咁當然個 lighting 啦，我可以着高啲啦，係咪？咁當然唔好太高啊，太高嘅等間唔似啦。saturation 高少少啦。OK。我去到50幾啦，你可以揀一隻顏色係咪？咩色都好係咪？譬如我話就黃色嘅燈膽，我揀咗黃色嘅燈膽，咁就 adjustment layer 啦，就喺呢個圈裏邊啦，做一個嘅 adjustment 嘅啫。咁喺個 adjustment layer 裏邊啦，我哋再加一個嘅 banding option。banding option 即係 layer effect 即係 CS4 裏面所講嘅 layer effect 啦。咁喺個 banding option 度，我揀一個叫 outer ground。OK，outer ground 即係外圍着燈。咁所以你見到外圍咧就有一啲光環啦。咁記住個顏色啦，你撳翻落去嘅時候係揀翻適當嘅顏色，即係揀翻你呢一隻嘅顏色啦，係咪？即係近似啦，唔好揀得太遙遠啦，唔好揀得太白色啦咁啊。OK， 揀翻呢個黃色嘅話，揀翻黃色啦，撳翻 OK 咯。咁嗰個嘅size 啦可以遠啲啦，唔好太遠啊，太遠就唔係咁掂啦，咁啊遠少少啦，係咪 ？OK， 咁個邊咧亦都係一樣啦。OK， 咁你一定要揀翻啦，係適合嗰個程度。咁如果個程度係太遠嘅話咧，就唔係太似啦。咁呢個就 outer ground。咁你會發覺，淨係 outer ground 咧，都呢個唔係太似嘅燈膽。咁你可以着埋個 inner ground。inner ground 啦，通常啦，我哋都會揀白色嘅，揀白色咯。OK， 因為個燈膽都有個燈殼係咪？咁個燈殼嗰度咧，你應該見到呢啲光就有少少唔同啦。咁個 size 方面啦，我就唔適合太大咁我揀翻就3啦。OK， 一個白色圈啦。OK， 咁我亦都係一樣啦。嗰個opacity 啦，冇太勁咁因為你個白色圈唔會白到咁係咪？咁你可以較低翻個 opacity， 即係有個燈罩少少即係個燈殼少少嘅啫。咁就佢咗呢個燈膽，我縮翻細些少啦。咁你見到咧就好似着咗燈咁但係仍然未係咁似嘅，我哋做多一盞燈啦。OK， 我哋做咗一盞係呢一盞燈啦。OK， 咁我揀翻呢個 layer 啦，咁亦都係圈翻呢一盞燈噶。我哋做2盞啦，好冇？燈啦。OK， 咁我哋就撳呢個圈啦，亦都係一樣啦，圈咗呢盞燈啦。咁嚟都係2啦，撳一個啦，撳住 Shift 啦，我哋就可以着埋下低呢一度啦。因為個燈膽咧應該係咁樣嘅，係咪？呢個燈膽應該係咁樣落去呢度都係有嘅。OK， 亦都係一樣啦。我哋加一個嘅adjustment layer 啦 ，adjustment layer colorize 水啦。咁呢個燈膽當然你可以係第二隻色嘅燈膽係咪？紅色燈膽有紅色、綠色嘅燈膽係咪？因為光色 OK，very good。咁我哋又縮細佢啦。咁喺個 adjustment layer 裏邊亦都加個 banding option 啦。banding option 有 outer ground 啦 ，outer ground 揀翻個顏色啦，就係揀翻呢一隻紅色啦。OK。紅色應該係 very good， 就應該差唔多呢個位上係咪 ？OK， 差唔多呢個位置咁上下。outer ground 嘅紅色啦，亦都係一樣，將個 size 係可以放開佢啦，係唔好太大啦 ，spread 開佢啦。
OK， 咁啊 select 開佢啦，呢度就可以揀翻 normal 啦，咁個 size 啦，個紅色嘅 normal 嘅燈咧就射咗出嚟啦，一樣喺 inner glow 裏邊啦，亦都係揀翻白色噶 ，OK 紅白色啦 ，OK 揀翻紅白色啦 ，OK 咁亦都係個 size 唔需要太大啦，3啦 ，OK 咁你嘅邊皮咧有一個紅白色啦，3啦 ，OK opacity 校翻低啲啦 ，OK 只係啱啱有個殼呢一個位置，咁 OK， 咁我而家縮翻細啦，睇睇啦，嗰個效果係點樣啦 ？OK， 個效果都唔錯，係咪？燈膽着咗落嚟，咁你可以做埋其他燈膽。OK， 嗱，除咗呢個效果之外啦，我哋可以做另外一集，我將呢個 light layer 啦揀咗佢啦，再撳 Ctrl J 啦 ，OK， 再着多兩個 light layer 叫做我叫佢做咩好咧？叫做 light 2啦。OK， 冇乜所謂嘅，咁呢個係 light， 呢個係 light 2啦。咁喺個 light 嗰度啦，我將希望呢盞燈啦就係着光咗出嚟噶。咁我點樣做啦？我就揀咗呢一個之後啦，我咗個 light 2先我熄咗 light 2呢個 layer， 我揀咗呢個 layer 之後啦，我做一個 filtering 啦。呢個 filter 揀 render 啦，然之後 lightning effect 噶。咁喺個 lightning effect 嗰度啦 ，OK， 我就可以呢度正常應該係白色噶。OK， 因為之前我做過啲例子，所以就變咗第二隻色嘅。咁我就將呢一點啦喺呢一度發出啲光噶，呢一點喺度發出光。咁呢光咧係射去邊度咧？就射去大概呢個位置啦。OK， 咁你可以將呢個收窄啲或者拉闊啲，睇下佢有幾光嘅啫。你話好光喎，係咪？個黃色燈膽咁光啦，冇太光啦，係咪？射去呢個位置係咪？如此類推，咁我呢度 click 翻落去，揀翻黃色燈膽啦，因為呢個的確係黃色嘅燈膽嚟嘅，呢個黃色嘅燈膽射呢個位置，光翻些少啦，暗咗啲係咪？光翻些少，咁你見到黃色射咗呢個位置。OK， 咁搞掂咗之後啦，喺呢個 layer 記住我哋個 light layer 撳 OK 啦，咁你見到黃色燈膽啦就射過去，咁其他地方射唔到就黑色噶。OK， 但係既然有黃色燈膽，但係冇乜嘢啦，係冇紅色燈膽噶。咁着翻個紅色燈膽，當然你着呢個 layer 啦，你就遮住咗下底嘅 layer 睇唔到，係咪？然後遮住咗下底嘅 layer 睇唔到。咁我哋喺冇理佢啦，我揀翻個紅色燈膽呢個 layer 啦，亦都係做個嘅 filter， 非常之簡單，亦都係做一個嘅 render lightning effect 嘅 filter。咁今次啦個 lightning effect 嘅 filter 啦，呢個燈膽啦就去到呢一度，係咪？個方向可以當然有少唔同啦。一個方向都係呢一邊啦，因為呢度都會光咗，係咪？咁我揀咗呢個之後啦，我就可以啦，係揀翻呢個燈膽啦，係紅色噶。OK， 揀翻呢個顏色係紅色。OK， 咁呢個有紅色嘅燈膽啦，射去呢一邊噶。OK， 跟住撳 OK 啦。咁你會發覺咧，呢個紅色燈膽噶，你熄咗呢個就係黃色。OK， 咁但個 layer 啦，你只係可以着一個，係咪？咁你會發覺唔係喎。我係兩個 layer 都要着，咁我着咗上嗰個 layer A2 嘅 layer 之後啦，我就可以揀一個 layer 嘅layer mode 啦 ，bending mode 噶。咁個 bending mode 啦，我哋睇下揀邊個好啲啦。譬如我揀 difference， 咁你見到咦好怪喎，唔同嘅燈啦，啱埋非常之怪，係咪？咁你可以揀到一個你覺得啱啦。OK， 呢個幾好喎，係咪？呢個 exclusion 咧就係兩隻顏色啦，都係夾埋一齊噶。呢個熄咗，OK， 呢個着埋啦，就更加光啲，係咪？淨係黃色燈啦，呢個着埋紅色燈啦，就更加光啲。咁個招牌咧就可以整光咗佢啦。咁你可以做埋其他燈膽噶，你可以試一試啦。OK， 好簡單嘅啫。咁你可以加多個 layer 啦，去做一個燈膽啦。加個 layer 嘅時候咧，就揀翻個 back layer 啦 ，Ctrl J 啦，就加咗個 layer。咁你就可以 double click 佢啦，然之後咧就話俾佢聽係一個 light 3嘅 layer 啦。OK， 放大啦。我哋做咗一盞啦 ，OK， 呢度有冇燈 ？OK， 呢度有盞燈係咪？咁呢兩盞燈係黑咗少少啦，係咪？咁你可以熄咗呢兩個先，咁你可以睇翻呢個位置啦，然之後圈住佢咯。OK， 個做法完全一樣啊，同頭先嘅做法一樣，大家可以自己去試一試啦。我呢度圈咗唔係咁靚啦，冇問題嘅，因為我 further 係2個 pixel， 咁都 OK 噶啦。咁我圈住佢呢個位置之後啦，我就話俾佢聽加一個嘅。adjustment layer 我搞錯咗吓 ，adjustment layer 唔係呢一個 adjustment layer， 我抌咗佢啦。OK， 加個 adjustment layer 啦，我加個 adjustment layer 係 hue and saturation adjustment layer colorize， 咁你亦都可以揀一隻顏色噶，光少少啦。OK，sorry， 我首先係冇揀乜嘢啦，我冇揀個範圍，我唔覺意釋放咗個範圍出嚟啊，咁我就揀翻個範圍先，因為你唔覺意釋放咗個範圍啦，佢就成個 layer都做 adjustment， 咁就唔啱啦，因為我淨係做呢一個嘅 adjustment layer 嘅啫。
咁我就係一個 click 落去啦，然之後揀 Hue Saturation 就淨係呢一度啊，做 Hue and Saturation。OK， 之後個 Colorize，OK， 之後佢光啲 ，OK， 揀隻顏色啊 ，Saturation 揀隻顏色，譬如揀綠色 ，OK， 揀一樣喺呢個嘅Adjustment Layer 裏邊加個 Outer Tone， 咁個 Outer Tone 啦，揀翻一隻嘅顏色啦，就係綠色啦，因為你個 Outer Tone 係綠色燈，梗係綠色啦。跟住個 size 係較多啲啦，將個 spread 係較多啲啦，如類推噶。OK， 咁呢度較翻 normal 啦，係嘛 normal 有綠色燈啦 ，inner glow 一樣啦，揀翻白色啦，繼續做嗰個燈殼嗰個效果啦，白白地燈殼嘅效果。OK， 個 opacity 咧就唔需要太勁係咪？因為太勁嘅話就唔似啦。跟住咁 OK， 咁你着晒有嘢嘅時候啦，你會發覺啦。係綠色燈係唔見咗係咪？咁所以我將呢兩個 layer 暫時熄咗佢先。咁我着個綠色燈啦，我有喺個綠色燈個 slide 3呢一度啦，我就要話俾你聽啦，我要有啲乜嘢啦。OK， 咁我有一個嘅 effect 啦，撳個 filter 啦，跟住揀翻個 red 啦，然之後揀翻個 light effect filter 嘅 effect。咁當然呢度我係揀綠色噶。OK， 呢度我係揀綠色啦，然之後我將盞燈啦係擺去呢個位置啦，計呢個綠色呢個位置啦。嗱，你小心啊！當你做呢個 light effect 嘅時候啦，綠色嘅位置我哋要搬翻咁樣啦吓，等佢照翻入裏邊。OK， 嗱，否則係照咗出邊吓。OK， 照翻入裏邊，因為照咗出邊冇意思噶。咁我大概呢個位置啦。OK， 咁啊光些少啦，綠色燈呢一盞燈零舍光啲嘅，咁又擺咗呢個位置啦，撳 OK 啦。咁你見到綠色啦，就係照過呢個位置。咁當然啦，當你着晒呢兩個嘅時候啦 ，OK， 咁呢一個咧，記住啦，係做一個嘅layer 嘅 effect 嗱，因為如果你着咗呢一層，佢遮住咗下底嘅層啊，係咪？咁你再 layer 嘅 effect 啦，一樣啦，我係揀翻 Exclusion 噶。OK， 咁所以綠色燈又着咗啦，紅色啦、黃色燈着咗啦，咁所以成個招牌啦都光晒噶。OK， 今堂啦就教到呢一度啦，就教大家點樣加個 adjustment layer 啦，加 filter 啦，同埋加個嘅 layer effect， 即係個所謂嘅 banding option 啦，將一啲招牌嘅燈啦，由夜晚黑嘅招牌燈啦，係着咗佢噶。OK， 咁當然你如果發覺啦，着咗之後個效果都唔係太理想嘅話啦，你亦都可以係將呢一個 light switch 即係最底啦，佢嗰個嘅hue and saturation 啦，係較翻光些少噶。即係你可以校個 brightness 啦，或者 hue and saturation， 你可以校個 brightness 啦，係將個 brightness 係校翻光啲。OK， 等你睇到招牌，因為着晒燈之後咧，應該個招牌後邊呢度呢個地方你都睇到，所以你校翻光些少啦，係有用噶。呢度比較光些少，係咪？咁令到咧係更加就係招牌係着晒唔同顏色嘅燈喺度噶。OK， 今堂教到呢一度，咁下一堂啦，再揾一個靚啲嘅例子啦，同大家再去分享 Photoshop 嘅 power 啦。Thank you，拜拜。